朋友一齊去馬會啦。大家有冇入過馬會咧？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去睇下馬會內部係點樣。佢為什麼把我的 OK？ 沒有。呢度就係馬會啦。哦，那你就看到。係啊，減下唔信啊，不如減下分等季尾。咧呢度下邊咧就係跑馬嘅地方啦，第一次入嚟。放錢嗎？馬比較多啦，唔行，只有今日8級嘅。呢個就係甜菜雞肉棒啊，紅茶好靚喎個杯，花湯魚食三文魚配蕎麥麵，正啊好似鮑魚蟲包卡嘢。好啦，咁就影啦，哇！有咩特別啊？佢第一句即係講話，好得意啊！好，拜拜。